有養狗嘅你就好容易遇到呢個情況，就係當你拎住件物件，就好似 Ivan 而家咁，諗住拎個按摩刮按摩嗰陣，狗狗就會過嚟煩住你，想搶你嚿嘢。我而家就 show 俾 Ivan 睇，我點樣教阿 Buffalo 乜嘢都唔使做，乜嘢都唔使講，而都可以令到 Buffalo 知道我想點，而聽我話，仲要尊重我添。坊間你可以揾到好多唔同嘅犬隻訓練，或者去教佢點樣相處。我而家做緊呢個方法係有更加深層次嘅方式同狗狗溝通，喺狗狗思考過程中，令佢自己明白主人想帶啲咩信息俾佢。我要做嘅 eye contact，我要運用嘅時候，頭先我就已經講俾你聽，我唔中意。呢個就係我嘅眼神話俾你聽，我唔滿意咯。我睇到佢嘅眼神係啱啱 feel 到嘛，係咪？你 feel 到係唔同嘅，係咪啊？而家有冇嘢㗎？我而家係變翻 soft 㗎，我唔係要令到佢驚咗我，唔係要令到佢憎咗我。我成件事我做到好自然嘅。咁我有權開心，我有權唔中意，我有權錫你。咁呢件事佢都會變咗唔同咯。咁咪變咗佢咁錫佢都會過嚟你身邊。大家都睇到其實可以好輕鬆，可以唔使逼 Buffalo，佢都可以自己理解到，呢啲就係互相尊重。